有件事啊，有啲感情嘅嘢想同你傾咯。哦，你咩狀況咧？你講下。因為我呢段感情我已經等咗10年啦，等咗10年之後咧，結果佢同我講話佢唔想同我啦，入圍性喎。結我都唔知佢婚係咪啊？咩入圍性啊？係啊，結婚啊，我都諗唔明，我等咗10年啦，一個人有幾多青春咧可以等你今年幾10年啊？大啊？我35歲，你35歲，你結過婚未㗎？未啊？你未結過婚啊？你等咗一個人10年，你嘅意思係？係啊係啊。你咩狀況啊？不如你講下。我咧，我而家就係做嗰種雕刻啊，嗰種黃金雕刻啊，喺東莞行街。咁好高工資嘅喎，黃金雕刻。係啊，我24歲就開始喺度做咯。你可以講話呢個工作室，即係我哋係工作室嚟嘅。嗯。即係唔單止有我自己嘅青春啦，仲有我哋汗水，仲有我嘅感情，仲有我自己嘅愛情。點講咧？青春、汗水、愛情。仲有我個期望、我個希望、我個全部啊，都係喺呢個工作室。哦，咁你點解唔結婚呢？我唔係唔想結婚，係因為我今年35歲啦嘛，因為我喺呢個工作室我已經做咗11年啦。你個抖音啊，你個聲音係咪有問題啊？有咩？有靜音係冇？係我用 WiFi。你有回音啊？喂？我冇充電喎。冇，咁你繼續講啊。咁你點解唔結婚啊？你咪拍拖啊喺入邊？點講咧？因為我喺呢個工作室做咗11年啦。因為呢個工作室係我師傅，係我老師啦。聽唔聽得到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等等我啊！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唔聽得到？聽唔聽得到啊？應該你可唔可以再連上嚟啊？可以，你連多一次啊！好。我唔知佢咩狀況啊！我哋聽聽啊，有佢嘅愛情，有佢嘅青春，有佢嘅汗水，由24歲到而家嘅35歲，總共11年。11年嘅青春年華係點樣過嘅呢？呢個姐姐仔又係點樣嘅故事呢？你哋想唔想聽落去？想嘅話咧，打個1啊！嗱，咁我哋聽聽佢嘅故事，感悟自己嘅人生啊！喂，聽唔聽到？聽到。因為你好似係有啲靜，有啲音哦。而家好啲，冇啱先咁差。因為點講咧，小袁姐姐，因為當時我喺學校嘅時，因為我係讀嗰種技巧啊嘛，係學呢方面嘅雕刻啊嘛。跟住我老師咧，即係大我11年，嗰個因為佢同我講，我一畢業就去佢工作室幫佢做。哦，即係你咧，你有個老師咧，佢叫咗你去做。係，因為佢係我亦師亦友啦。因為我自己原生家庭，我係好早啊，我好細個嗰時咧，我父母就同我離咗婚嘅。所以咧，我覺得我老師咧，又好似我個父親咁樣，又好似我自己亦師亦友嗰種啦，嗰種感覺啊。哦，即係呢個男嘅大你幾大啊？大我11年。哦，大你11年，然之後你喺呢個工作室咧，亦都工作咗11年。係。哦。咁你話你嘅時慣、汗水同埋青春、愛情都放咗喺入邊，咁我咧猜到一啲，你係愛上咗你嘅導師係咪啊？一開始咧，佢係我個老師，亦都係我個老闆，即係我老細嘛。跟住咧，而家慢慢咁我哋相處咧，我就即係好了解佢唔容易咯，因為佢家庭一般嘛，即係後尾佢識咗佢老婆，佢老婆屋企條件好好，就打本佢做咗呢個工作室，即係開咗呢間工作室。咁佢應該好幸福先係㗎。因為我哋做黃金呢行咧，佢咪要好多資金攞嗰啲料翻嚟嘅，即係佢一塊就已經係1公斤㗎啦。1公斤啊，即係幾錢啊？依家目前係570幾一克。咁1公斤即係幾錢啊？喂？係，聽到。咁1公斤即係幾錢啊？幾百萬咯。跟住咧，跟住佢老婆，佢老婆即係咪打本俾佢做生意嘅？但係佢咧
每次佢老婆好小事就經同佢嘈，因為少少問題，我唔知係咪性格唔啱啊，定係即係佢哋根本就冇愛情啦，因為佢哋即係佢哋嘅愛情係有雜質噶嘛，佢哋係因為經濟方面佢哋先一齊噶嘛。即係佢老婆咧，經常發脾氣咯，即係喺我哋咁多人面前。即係你個人認為佢同佢老婆之間係有雜質嘅？因為佢係啊，因為後尾我師傅同我講，佢話佢同佢老婆係冇感情嘅。咁冇感情，但係佢哋結咗婚㗎喎。係啊，佢哋係結咗婚啊。係咯，冇感情都可以結婚。即係為咗錢咯，為咗係俾佢。因為合適而結婚，唔係因為愛情而結婚。可以咁講啦，因為咁所以佢哋兩個係合適嘅。你話合適咯，反正佢每次一少少事咧，佢老婆咧就會同佢嘈。就會發脾氣，佢唔係單止係兩個人面前，喺我哋全部人面前，佢都會發脾氣，都會大大聲咁鬧我師傅咯。咁即係話咧，呢個男嘅性格係咪？呢個男嘅呢個女嘅性格咧，係一個比較衝動、比較火爆嘅性格。係啊，佢一啲面都唔會俾個老公嘅咯，一啲面都唔會俾，即係當住指住鬧我師傅。即係比如少少事啦，有時可能落單啊或者咩嘢啊，有時可能接到啲單冇點賺錢啦，係咪先？跟住佢就話白做咯。但係你有時你諗下啲客單冇可能唔做緊，你客單你唔做，下次就冇噶嘛。跟住咧，有一次我師傅喺工作室飲咗酒啊嘛，佢就同我講，佢喺老婆面前連一啲男人嘅基本尊嚴都冇，即係一啲尊嚴都冇。佢同你講，係多謝溫怡。跟住咧，我就覺得佢好可憐咯，我就你覺得佢好可憐？即係我覺得我師傅好可憐咯，付出咗咁多，即係佢因為一個工作室，佢唔係話咁容易噶嘛，因為做呢啲依家競爭係好激烈噶嘛，做呢行又要有新款啦，又要自己設計新款啦。基本上夜晚嘅話，佢好夜先落班嘅，我哋全部落班佢都喺度做，所以我覺得佢好可憐。跟住我咪抱住佢安慰佢咯，跟住我哋就發生咗唔應該發生嘅嘢咯。你抱住佢，你安慰佢，你可以安慰佢，你唔使抱住佢噶。因為點講咧？我當時可能有一時衝動啩，我覺得佢真係特別可憐嗰種，真係睇到佢又喺度喊啦，即係我師傅喺度喊，即係講得好委屈嗰種咯。有人話你做劇本喎，有人話我喎，幾百萬係咪劇本啊？咁我唔知喎，你講下，呢個黃乜嘢金係咪幾百萬？佢有㗎，佢有1公斤、2公斤㗎嘛，佢一條如果你去出邊買，你都知㗎，佢啲金條啊。有冇聽得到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講啦，你唔使理佢啊，我信你，因為我冇呢啲咁樣嘅專業知識嘅。因為佢係我第一個男人嘛，佢話佢會對我負責咯。跟住後尾我哋咪租咗喺出邊租咗一間一房一廳嘅公寓，嗰啲小公寓咯。哦，佢話佢對你負責啊？係啊。咁其實佢係點樣負責咧？你係一直跟住佢？係啊，一直跟住佢咯，跟住喺出邊，一直跟住佢到而家。你繼續講。到而家，跟住我哋自己咪喺出邊租咗間一房一廳嘅公寓咯。佢得閒嘅話就會過我呢邊咯。佢得閒嘅話就會過你呢邊，佢就係咁樣對你負責任。係啊，因為佢已經有家庭噶啦，所以我哋只能偷偷咁喺埋一齊咯。咁你咪好慘咯。係啊，佢一直叫我等咯。佢話等到佢人仔大啲啦，佢事業穩定啲啦，咁其實佢一直都事業穩定噶啦喎，因為佢有外家父子。佢細佬哥咧係日日大嘅，但係喺佢心目中永遠都長咁大喎。係啊，所以我已經等咗佢11年啦，小燕姐姐，你知唔知一個人11年嘅青春，我就浪費喺佢身上咯。咁你連上嚟咧，你話俾我知咧，你唔值係咪？咁舊年年底嘛，我即係終於等到佢離婚啦。佢終於都嚟咗，因為佢老婆嘛，知道我哋嘅事，跟住佢哋同幾個嗰啲潑婦咯，即係嗰啲婆乸咯，上工作室度打我咯，打到我入醫院咯。打到你去入乜嘢醫乜嘢院？入家豪咯，跟住佢就喺度哀我咯，話呢個始終都係佢人仔嘅媽媽，即係唔好搞到個個都知咯。咁你而家點啊？你而家咩狀況啊？我而家我有同意，我冇同佢嘈啦。我而家又冇追究呢件事。佢而家咧，佢目前咧就有搬出嚟同我一齊住。
但我而家係有咗。咁佢而家離咗婚未啊？佢離咗啦，佢而家又離咗，佢而家又有搬出嚟同我一齊住，加上咧我而家又有咗 BB， 幾月，有咗 BB 2個幾月。啊，咁你咪準備結婚啊？係啊，係我係好想生呢個 BB 落嚟嘅，但係佢同我講，佢而家係唔想結婚住，叫我唔要呢個 BB 咯。我而家我就係唔知佢咩意思咯。唔知佢咩意思係咪？唔知佢咩意思嘅就博間朋友仔有冇人連上嚟？有人話唔知嘅。我等咗佢11年啦。你等咗佢11年，係咪先啊？你都清楚佢個為人嘅，係咪先啊？但係佢係我第一個男人嘛，我真係當時我真係好追，我覺得我自己係揾到真愛。等我可以等，我等佢幾多年？問題你等咗咁耐啦，嗱，我唔評論你住啊，我斬我斷流嘅啫，我連個人上嚟咧。嗱，呢個叫堅強嘅朋友仔連上嚟，連個人上嚟。喂，喂，阿堅強，係你好，係阿堅強，即係你講佢定係講自己？我先講佢先。啊，你講佢啊。我講我個經歷啊，靚女，我關下道門先，有啲嘈。我之前咧拍一個係9年嘅，但係我嗰個係冇結過婚嘅，佢亦都出邊冇其他女人嘅。我哋純屬係拍嘅。9年我喺6年嗰陣時，我自己就有過之後，後期佢父母就話叫呢個時候唔啱要嗰個 BB， 跟住就叫我去落咗佢之後，後期呢完全變晒噶啦。所以呢個靚女，如果我建議你嘅話呢，你最好就唔好要呢個男人，唔值得你咩嘢噶啦。唉，點解小情緒講得咩抵死呢啲？我自己遇到我自己嘅真愛係咪先？咁我冇錯噶。我唔講你錯唔錯先，你聽聽人哋嘅經歷先。係啊，我嗰陣時我哋大家都冇噶喎，我哋大家都仲係單身噶喎。佢浪費咗我9年青春啊！我都係第一次啊，佢都係我第一個男人。我已經同佢我已經落咗3個啦。我而家呢胎我真係唔想落，因為醫生同我講唔可以再係咁樣，好傷身以後好難有嘅。個人都知道傷身難有噶啦，特別係你而家35歲，係咪先啊？3張嘢像碌蔗啊，男人40好似一支花朵咁樣，女人30好似乜嘢？幫我打出嚟。爛茶渣。咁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咁如果佢話佢堅持係佢唔想要嘅，點解佢唔想要咧？自己嘅親骨肉佢都唔想要咧？係啊，冇用噶。我自己我自己中意佢，係咪先？我等咗佢11年，咁冇功勞都有苦勞啦。靚女，我同你講，你等咗佢11年，係當時佢係有家庭嘅喎。我以前我個係冇家庭嘅喎，我哋大家都冇嘅喎。佢都唔要你啊！佢唔要證明佢即係到嗰陣時，我心已經死晒㗎啦。我唔明我點解冇咩道德？我自己嘅選擇係咪先？咁你如果我覺得佢應該未遇過真愛，如果咁樣講喎，但係佢而家已經離咗婚啦。下邊個堅強啫？你講講。就係你要明白，佢依家已經離咗婚啦，佢都唔想要，佢都唔想負呢個責任，更加唔值得啦。呢個阿梅，你講下。係我講啊，係唔要得嘅。我之前我因為咁，首先我問上面嗰個妹妹又好，姐姐又好啊，佢中意你乜嘢？你當佢係佢，都係我覺得開始嘅成日係你中意佢，唔係佢中意你。我經歷過啊，因為係你話你中意佢啊，我生咗個女啊，之前我都係似你咁嘅，後來我生咗佢都唔要，後來我等緊幾日，後來都離咗婚。嗰個係結咗婚嘅，但係呢個姐姐仔你唔同啊，你等咗佢11年啦。嗱，咁佢話你俾時間等啊，係咪先啊？咁而家等到而家你幾大啊？你而家35歲咯喎，咁你仲有幾多年可以再等啊？係啊，我以前我20歲同佢一齊，然之後我到29歲，哇，已經拖死晒我所有嘅青春啦。女人有幾多個10年啊？我問你，你而家最好嘅年華你跟咗佢，但係呢10幾年嚟佢俾咗啲乜嘢你？佢咁有錢，佢又事業有成，問題係你而家仲係租住1房1廳嘅屋嘅啫喎。好多人話我破壞人哋家庭，係佢自己本身咁自己有問題啦。我點破壞人哋家庭咧？係佢自己本身已經有問題。咁問題係佢有問題嘅，佢首先可以自己解決啦，因為佢受過高等教育噶嘛，姐姐仔。佢係你個導師嚟噶喎，
佢唔單單只係你生活佢唔單單只係你咧工作上嘅導師喎，佢仲係你某方面嘅導師嚟嘅喎。所以我咪話佢，即係佢某方面任何一方面，即係無論係情緒價值啊，或者係咩嘢，佢都俾到我。咁問題佢俾到你，佢嘅情緒價值俾到你，同埋咧佢淨係情緒價值俾到你嘅啫喎，其他啲佢俾啲乜嘢你？靚女，你頭先你話未遇到真愛，所以唔理解。我當年都係遇到真愛嘅喎。然之後咧，我以前係即係佢打本俾我做生意添喎。因為如果唔係我，佢哋唔會離婚。佢哋本身一早就已經係冇感情㗎啦。佢哋結婚只不過係利益關係，根本就唔關感情嘅事。離婚係遲早。咁點解佢寧願為咗利益而結婚呢？點解唔為咗愛情而結婚呢？你啱佢㗎，你由始至終只有佢一位啊！但係當初嘅時，佢因為佢係要經濟嘛，要開。咁點解咧？佢一個咁有能力嘅人，因為佢話要係俾更好嘅生活俾我啊嘛。更好嘅生活可以靠自己，靠打天下嘅，點解要靠女人咧？佢靠得一個，仲會靠下一個。因為你要明白有咁嘅能力啊嘛。嗯？因為佢當時啱得嚟可能係因為佢低嘛，幫佢嚟合物嘅各方面都幫佢嘅。咁佢點解咧？咁佢即係話佢踩住女人去乜嘢噶咯？死啦！又違規啦！死火啦！死火啦！死火啦！你哋可唔可以幫我點讚啊？斷流喎！我一上人就斷流喎！我唔知點解，我發個信息俾梁仔先。但係靚女，如果你話佢同之前嘅前妻係冇感情而為咗利益，但係你話你同佢有感情嘅話，咁佢已經離咗婚啦，你又有咗佢個 BB 啦，點解佢唔肯同你結婚呢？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可唔可以幫阿小婉姐姐咧點讚，將呢個讚點到50萬讚啊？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繼續喺度斷我流嘅。我每一日都係咁樣噶，我一上到1萬讚咧，一萬人咧我就俾人哋舉報噶啦，斷崖式斷流吓。係攞嚟啲幫我點讚，有棒棒嘅幫我上，衝破下佢，你哋等我先，你兩位吓。你兩位等我先，你哋可唔可以幫我點讚上粉絲燈牌，將呢個讚點起嚟，等我幾分鐘吓。死火咯！我上咗10分鐘，斷咗10分鐘流，你話得幾難啊？係咪？做人有時候真係幾難嘅，唔知點解佢咧密晒斷我流嘅咧？係咪因為我講嘢太過犀利咧？定係我講嘢咧？可能故事太假嘅原因啊！咁不如你連上嚟講，係啊，因為我冇故事啦，所以我要作啲假嘅故事上嚟，所以佢封咗我號，實係你舉報我噶啦，你係咪舉報我咧？你想唔想我做呢個節目先啊？你想我做呢個節目，你就唔應該舉報我，哪怕我係講假故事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嚟繼續點讚，將呢個讚點到100萬讚，我哋1萬人，每人100讚就夠啦吓，每人100讚，然之後我哋繼續分享故事，我仲差80個棒棒，你哋可唔可以幫我做埋呢個數據佢啊？可以嘅話咧，我哋繼續講，可以嘅，我相信你哋會點下，老點下，論文序老點流先開，繼續幫我點，多謝呢個贏多多，多謝晒。嗱，我仲差80個棒棒，希望咧如果可以嘅話，幫我做數據啊。喂，姐姐仔，係，你繼續講翻啱先個話題啊！你話你而家咧，你係有咗2個幾月 BB 嘅係咪？係。有咗我連人上嚟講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封號啊！我等下先，我等下先嚇。你繼續講啊！所以而家佢就叫我唔要咯，落咗咯。你好啊，黃姑娘。我話咧呢個咧，我都係個女人嚟㗎，佢真係我獨個男人成20幾年添啊，生咗個仔喺度啊，人哋唔理就唔理啊，話唔理就唔理㗎。你係同人哋生咗個仔20幾年，你有冇同佢結過婚啊，黃姑娘？冇啊，人哋就係話離唔到婚就唔肯結婚啊，話離唔到婚啊。咁佢係咪一直同翻佢嘅大婆一齊？唔係，佢唔同我一齊住20年啦，佢都冇同嗰個離婚啊。因為佢離唔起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就係咯，今年咧都係分開收場啊，所以唔好。咁你而家分咗未啊？你同你嘅男朋友啊，黃姑娘？佢加咗老襯啦。哦，佢瓜咗老襯啦。我想問下你，你識佢嘅時候，佢係咪有老公噶？咪有冇老婆噶？係啊。佢有老婆，佢家庭條件好好嘅，好多錢嘅定係點樣啊？冇啊，乜錢都冇噶。佢乜錢都冇，點解跟住佢咁傻豬啊？你咁靚女。唉，佢陣時應該係細個唔識啦。你細個唔識，你大下你都識噶，點解你荒廢咗咁多嘅青春咧？你係一直跟咗佢廿幾年，從來都冇搵過第二個男朋友。冇啊。咁你即係由始至終跟住佢，咁佢每個月俾幾多生活費你啊？
哎呀，好少㗎，3、2千蚊㗎咋。咁佢俾3、2千蚊你，即係個仔你都有份養嘅喎。咁你有冇屋啊？佢瓜咗老襯。有。佢買咗間屋俾你。但你覺得開唔開心啊？你同人哋分享喎。問題你而家咧，你行出去人哋你係抬唔起頭嘅喎。而家都幾係啦，仔成家下歲你咁嘅條。咁但係浪費咗你一生喎，浪費咗你一生喎。咁咪後悔咯，所以我話你叫呢個靚女唔好信人咯。姐姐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所謂嘅愛情咧，你係見唔到光㗎。你先至35歲，黃姑娘你今年幾大啊？我60幾咯。黃姑娘佢60幾歲啦，佢荒廢咗佢自己嘅一輩子啊，為咗一個男人。但係你已經係過咗半生㗎咋，你前半生係咁樣，但係你後半生咧？所以黃姑娘嗰啲，佢係咪真愛咧？佢中意仔大啦嘛，依家就都好得瓜老七啦，佢仲未步入下一段婚姻。上邊匿名嘅姐